其實咧，生肖鼠啊，屬鼠嘅朋友喺23年嘅癸卯年當中咧，係屬於係刑太歲啊，咁啊，我哋簡稱犯太歲啦。咁咧，首先就特別要注意就係身體健康噶啦，舊患嘅朋友你要小心痛症啊、風濕啊等等。咁咧運勢當中咧就恭喜佢嘅，要桃花運啦。咁所以咧未結婚嘅朋友啊，今年把握好把握咧，就一定會有桃花噶啦。咁但係咧就容易鬧交嘅喎，所以咧阻滯又重重啊，自己要小心啊，犯太歲啦。咁財運方面咧都要好運喎，只不過咧阻滯今年係大病多，煩惱係多嘅，同埋咧今年講嘢特別要小心啊。如果唔係就好容易得罪人咧，自己都唔知噶，所以今年係要特別小心嘅一年啊。咁生肖牛咧，屬牛嘅朋友咧喺23年癸卯年當中咧，其實係真係運勢就唔掂噶啦。咁咧嗱，首先就諸事不順啦，阻滯又多，至緊要咧自己咧要真係要排除困難啦，先可以揾到錢噶啦。咁但係咧最防嘅嘢咧就係路侵有災難啊。咁所以咧真係要保護下自己嘅親人啦。咁好似呢個確診嘅人數多嘅時候咧，真係好多地方少去啦，咁安全好多嘅。咁財運方面咧就好大嘅阻滯啦，感情方面都要小心啦，容易啲摩擦都係容易鬧交啊，或者咧就係有產生好多誤解啊，真係自己要注意自己各方面嘅運勢，今年先有順利過關同埋平安嘅。生肖屬虎嘅朋友喺23年癸卯水兔年當中咧，其實佢嘅事業運當中有非常唔錯嘅財運同埋好運嘅。咁但係咧，佢都係要小心阻滯咯。如果排除阻滯嘅話，今年其實係揾到錢啦，事業係唔錯嘅一年嘅。咁但係今年嘅桃花運咧都要小心啦，尤其係已婚嘅朋友要特別小心啦。今年係容易有啲係其他嘅桃花嘅，咁就容易對家庭啊產生一個唔妥，即係容易。反而係阻滯啦，破運啦。咁即係如果家庭方面可以注意得好嘅話咧，就可以一切都好順利嘅今年。但係咧，屬虎嘅朋友今年最要防範嘅就係要病啊，即係小心病嗰個病災咯。咁可以注意下身體咧，今年其實就係唔錯嘅一年啦。其實咧，今年咧屬兔嘅朋友咧都係屬於犯太歲，咁我哋稱為謝太歲嘅。咁至緊要咧就話咧自己運勢咧今日好差嘅，咁需要咧犯下太歲啦。咁同埋咧小心啲財物唔見啦。最緊要就話咧感情方面好多都唔順利嘅，尤其係單身嘅朋友話可以真係要特別要小心處理感情嘅問題啊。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散啊咁樣嘅。咁但係事業方面咧，今年最好嘅地方就係有女性貴人幫助咯。所以好好把握自己個運勢，其實衝破困境咧，今年都係有運嘅。屬龍嘅朋友今年係害太歲，咁都係簡稱係犯太歲嘅。咁今年咧有好多嘢咧都阻滯喎，小人又多啦，有好多嘢諗唔通嘅。咁所以咧，千祈唔好諗第一邊啊！遇到困境嘅時候咧，要好大度嘅去面對困境啦，咁就可以逢凶化吉，越做越好嘅。咁今年咧，自己要有防呢一個熱症啦，同埋咧。今年好重要嘅地方係保重身體，好容易咧就要病啦、身體弱啦、抵抗能力下降嘅。咁今年咧係真係要好要注意呢樣嘢嘅。咁同埋咧，真係要建議大家去犯個太歲，咁先係一個咁樣確診多嘅狀況之下安全嘅。今年屬蛇嘅朋友咧，其實佢嘅有個好好嘅地方啊，其實佢有財運嘅喎。咁但係咧呢個財運咧喺異地，咁所以佢今年係發異地財嘅一年咯。咁所以如果邊個係做異地財運啊嗰啲啊，或者係做係國際貿易嗰啲咧，就恭喜佢今年嘅運勢就好好啊，揾好多錢噶啦。咁但係今年你要特別小心一樣嘢啦，就係自己要小心病啦。
咁身體啦，呢個係今年係屬蛇嘅人特別要注意嘅地方啊。馬嘅朋友今年都係屬於破太歲啊，咁我哋簡稱犯太歲，咁所以咧今年都建議係化太歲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有好多好運，好似有好多運氣，但係咧就硬係捉唔到啊！啲運氣嚟咗就咪嘥咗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今年都係屬於好多阻滯嘅一年啊。咁但係咧，今年咧最多嘅一個乜嘢咧，就係桃花運啦。咁其實今年有好多係，尤其單身嘅朋友話有桃花運嘅。咁只不過呢個桃花運咧有啲可惜就係咧，容易遇到係已婚嘅桃花，或者容易造成一個三角戀嘅關係啊。咁所以咧，今年屬馬嘅朋友代表識得處理呢個感情嘅問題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帶來好多個煩惱咯。同埋咧，就係防一樣嘢，入侵當中有災難啊！咁所以咧，一定要係保護下自己嘅親人啦，佢哋喺好呢個確診數據好多嘅時候咧，真係有少出門啦，咁樣都要好大嘅幫助嘅。就豬嘅朋友咧，今年其實咧都係有好多朋友係喺癸卯兔年當中有合作嘅機會嘅。咁但係咧，今年最慘嘅地方就係小心官非喎。咁所以咧，之前已經惹咗官非嘅人，今年係真係不離官非嘅，真係要打人呢個官非係困難嘅。咁未惹到官非嘅朋友咧，今年都係是非好多啦，同埋容易惹官非。咁所以今年咧係特別要小心呢個或者合同啦，或者各方面嘅嘢。要小心呢個官非嘅問題，就可以平安度過一年嘅。咁同埋咧，小心一樣嘢就係你血光之災。咁所以咧，屬豬嘅朋友今年揸車都係要小心。同埋有舊患嘅朋友，建議大家早啲檢查身體。咁有咩病早啲醫咧，今年就可以係平安度過，同埋會越嚟越好嘅。生肖屬羊嘅朋友咧，今年喺癸卯年當中係屬於一個好好嘅合作運嘅，咁所以如果係想自己做生意啊，咁今年好容易揾到人同自己合作嘅，咁所以喺事業方面咧都有機會令到自己係更加做得好嘅一年。咁但係咧，就小心自己嘅仔女咧有啲災難啦，同埋佢自身嘅健康容易出問題。今年屬羊嘅朋友特別要小心一樣嘢，尤其有舊患嘅朋友咧，就要小心手術之災，因為今年係犯一個血光之災嘅一年啦。咁尤其係揸車嘅朋友，真係要防呢樣嘢咯。咁所以咧，揸車嘅朋友特別揸慢啲啦，同埋太過疲勞嘅時候啊，飲咗酒啊，建議大家就真係要唔好揸車啦。咁樣真係好危險，好危險嘅一年咯。生肖屬猴嘅朋友咧，喺23年嘅癸卯年當中，恭喜佢啊！今年有好好嘅好運啊，同埋咧，如果好好把握呢個運勢，事業會更上一層樓嘅，越做越好嘅。咁但係咧，今年特別要小心一樣嘢咧，就係是非小人特別多嘅。咁所以咧，面對好多是非嘅時候，好煩惱嘅時候咧，最好就當佢未發生啦，咁樣就擺得所有唔開心嘅嘢，認真做自己嘅嘢咧，今年嘅事業就會更上一層樓，越做越好。跟住揾好多錢㗎，所以今年係一個事業大展宏圖嘅一年，所以好好把握，事業唔錯。今年咧，生肖屬雞嘅朋友喺癸卯兔年當中係屬於係犯太歲，咁我哋稱為沖太歲。今年係屬於特別要小心破財嘅一年啦，咁所以今年高風險嘅投資係絕對真係唔掂得噶啦，如果唔係就大破財啊，血本無歸嘅。咁所以咧，今年咧就建議大家真係要保住自己份工啊！有好多個朋友今年咧事業運都唔係幾好嘅，有好多想轉工啦，或者係出現好多人事嘅問題，即係話人哋睇唔慣自己啦，咁所以咧產生一個想去轉工嘅人咧就特別多嘅，或者少部分朋友咧就可能會容易失去呢個工作運勢嘅。咁所以咧今年咧首先注意幾樣嘢，第一喺一個確診咁嚴重嘅狀況之下咧，真係要揾一個新工，其實有啲困難嘅。咁所以咧建議大家好好把握住依家嘅現階段嘅工作，
好好嘅做多啲嘢。咁咧少講説話，咁令到人哋咧就容易睇得順自己嘅，咁就容易保得住份工作啦。少講嘢係好緊要嘅一年啦，同埋建議大家真係要發埋太歲，先係平安容易度過呢一年咯。就嗰個朋友今年係屬於係報喜本憂嘅一年喺兔年當中，咁就嗰個朋友咧自己要小心咧，今年係處理好自己嘅感情啊，容易產生係三角戀嘅關係，或者識到啲已經係有咗另外一半嘅桃花，咁我就容易啲呢個感情帶來衝擊或者係煩惱嘅，咁所以呢個要注意。同埋有舊運嘅朋友咧，特別要小心手術之災。咁同埋呢一個揸車嘅朋友話，今年特別要防範一樣嘢啊，就血光之災啦。咁所以咧，今年揸車嘅朋友建議大家咧一定要揸慢啲，唔好揸得太快。咁咧總之要安全為主，注意得好咧，其實今年可以平安度過一年嘅。就豬嘅朋友咧，今年其實咧都係有好多朋友係喺癸卯兔年當中有合作嘅機會嘅。咁但係咧，今年最慘嘅地方就係小心官非喎。咁所以咧，之前已經惹咗官非嘅人，今年係真係不離官非嘅，真係要打人呢個官非係困難嘅。咁未惹到官非嘅朋友咧，今年都係是非好多啦，同埋容易惹官非。咁所以今年咧係特別要小心呢個或者合同啦，或者各方面嘅嘢。要小心呢個官非嘅問題，就可以平安度過一年嘅。咁同埋咧，小心一樣嘢就係你血光之災。咁所以咧，屬豬嘅朋友今年揸車都係要小心。同埋有舊患嘅朋友，建議大家早啲檢查身體。咁有咩病早啲醫咧，今年就可以係平安度過，同埋會越嚟越好嘅。